呢一個嘅活躍程度咧，已經係可以攞嚟咧做sourdough㗎啦。佢裡面咧係好多泡嘅，而啲泡咧都係比較大粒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佢個狀態係大約係咁樣啦。佢已經能夠喺8個鐘頭裡面上升咗咁多咧，我覺得咧就已經叫做係 ready 㗎啦。只要我哋咧跟住嗰個步驟，每日餵少少麵粉，餵少少水，咁不斷加上去咧，其實咧個 sourdough starter 咧就會成功地做起㗎啦。Hello，我係 Matthew，我想同大家示範一下點樣去做嗰個 sourdough starter，即是嗰啲嘅酸種啦。咁我有啲麵粉 strong white flour 嚟嘅，咁基本上咧超級市場買到㗎啦。咁我有10g 嘅水，同埋咧10g 嘅麵粉。咁我就只需要咧就預備一個樽，就將一啲嘅麵粉咧就擺入去裡面。跟住咧，我哋咧就將啲水咧就倒埋落去啦。咁我會用個叉攪勻佢。咁大家咧見到咧攪完咗之後咧，其實咧佢就係好似一啲漿糊、一啲糊仔嘅狀態。我哋會冚埋個蓋。咁我預備咗條橡筋啦，其實咧就係睇下咧佢有冇變化嘅。不過頭24小時第一日咧，我哋都唔會見到佢有任何嘅變化㗎啦。咁我哋咧就再過多24小時之後翻嚟就睇下咧呢度個樽裡面嗰啲嘅麵粉同埋水咧有乜嘢嘅反應啦。好啦，我哋已經咧過咗一整日嘅時間啦。咁我而家咧就想同大家咧一齊咧就打開咧呢一個嘅樽，係預期咗咧佢係冇嘢發生嘅。咁一日嘅時間咧，嗰啲嘅wild yeast 咧，其實咧就未咁快咧會產生嗰個嘅反應嘅。咁如果我哋咧攞個叉咧撩落去睇下嘅時候咧，其實咧係你見到仍然係漿狀啦，但係我就覺得咧比我最初咧撈完之後嗰個嘅濃度咧係稀咗嘅。咁同樣地啦，我就預備咗咧叫做10g嘅麵粉，同埋咧就係10ml嘅水，都係啦。我哋咧就會將呢啲嘅麵粉咧就加入去呢個嘅樽裡面啦。亦都係將我10ml嘅水咧就倒入去個樽裡面，去撈勻佢啦。樽裡面咧嗰個糊狀咧，其實同琴日差唔多嘅糊狀。咁最後尾咧，其實咧我哋咧都係冚翻埋個蓋啦。聽日嘅時間咧，我哋咧就會再睇翻下佢有咩變化啦。咁但係咧，我聽日咧預計佢會有微量嘅變化嘅。咁我而家咧就會揾個匙羹咧，就清理一下咧個樽邊，等我哋咧可以咧聽日再睇嘅時候咧，就叫做睇得清楚啲啦。咁大家睇到咧，其實咧我條橡筋嘅頂部咧，就大約咧係已經係貼住咧佢嗰個嘅份量個頂部差唔多啦。咁我咧就預計佢聽日咧都唔會咧有任何明顯嘅發展嘅。不過咧就我會預計咧佢會應該有啲泡泡有啲波波咧喺個表面俾我哋睇到。咁而家咧我哋連續2日之後咧就係有總共20g嘅麵粉同埋咧20ml嘅水喺裡面㗎啦。咁我哋咧就聽日再翻嚟咧就再睇下咧嗰個進度係點啦。好啦，我哋咧已經過咗咧24小時啦。咁而家咧已經係2日嘅時間，佢咧係冇咧任何咧上升嘅跡象㗎。咁但係咧，我想打開咧個蓋嚟俾大家睇下。非常好啦。咁樣咧，如果我哋睇翻咧，我打開咗個蓋之後，大家留意到咧，裡面咧係有一啲嘅泡泡啊、啲波波啊、啲 bubble 喺度啊，咁都多多地嘅。如果你留意到咧，有啲細細點嗰啲嘅 bubble 喺度，咁我哋咧開始咧見到咧嗰啲wild yeast 咧係喺度發酵緊㗎啦。咁我哋而家過咗2日嘅時間啦，
今日咧會落多少少嘅麵粉，第一日咧落咗10g 麵粉，10ml 嘅水，第二日咧都係10g 嘅麵粉，10ml 嘅水，咁所以咧裡面咧係有20ml 嘅水同埋20g 嘅麵粉。今日咧我就預備咗咧20g 嘅麵粉同埋咧呢個嘅20ml 嘅水。好。意思間咧，而家咧我裡面咧嘅內容咧應該係有40g 嘅麵粉同埋咧原本加埋嘅40g 嘅水啦。搞到咁你見到我攪出嚟咧，佢都係啲糊狀啦，都幾結㗎嚇，好似咧啲麥皮結身啲嘅麥皮咁樣啦。咁而家你睇到咧，我啲內容咧係比之前咧係多咗1倍噶嘛。咁我咧就會將嗰個橡筋咧就推高啲。咁而家咧大家睇到咧，我條橡筋咧就喺嗰個嘅個 sourdough starter 嗰個嘅水位嗰個高度啦。咁我而家咧預期咧，我哋咧再等多1日到咧，佢其實咧應該會咧上升咧高過我呢一條橡筋嘅位置嘅。好啦，我哋咧今日已經嚟到第4日啦。咁我而家咧就想俾大家睇一睇咧，其實經過咗咧琴日之後咧，我哋而家咧你見到咧佢係有少少咧係升咗上嚟㗎，我啲 starter 咁係少少唔係好多。咁你見到咧係啱啱高過咗咧嗰條橡筋少少嘅位置。咁唔係升咗好多，不過咧都係一個咧比較正面嘅現象啦。嗱，如果大家睇嗰陣時候咧，你會見到咧，比起我哋先前嗰日咧嗰啲 bubbles 啊、啲波波啊、啲氣孔咧，就再增加咗，而且咧而家啲氣孔咧，其實咧係比琴日咧係大粒咗啲嘅添啊。咁所以咧其實咧。裡面咧喺度發酵緊㗎啦，咁只不過咧佢嗰個速度咧就唔係好犀利。正常咧我哋預計嗰個速度咧就應該咧4至到8個鐘頭咧，佢可以咧叫做咧 double 咗1倍咧，咁嗰個嘅速度咧就叫做係 active 啦。咁而家咧我哋仲未係 active，咁佢原本咧就有40g 嘅麵粉啦，跟住有40ml 嘅水喺裏面。咁而家我今日咧就預備咗咧呢個嘅40g 嘅麵粉同埋咧40ml 嘅水再加入去啦。咁如果大家心水清嘅咧，佢哋見到我每日咧都係用翻同等嘅份量嘅麵粉同埋水加入去。第一日咧就係10g，第二日咧就係再擺10g，第3日咧我就擺20g，今日第4日咧我哋咧就係擺40g 落去啦。咁而家我會放40g 嘅麵粉落去啦。好，咁啊大致上就差唔多噶啦。你見到咧係一啲好厚好結嘅麥皮咁嘅狀態啦。咁而家咧我就會將嗰個橡筋咧就搬到嚟上嚟呢個嘅位置。好，大家睇到咧而家差唔多叫做有半樽嘅 starter 喺裏面噶啦。咁我嘅期望咧就係見到佢能夠升到1倍，升到1倍咁多啦。咁為咗咧能夠有個比較咧，我就攞咗我平時用開嗰個 starter。咁呢一樽咧就係我平時我嚟做沙都用開嘅 starter 啦。咁佢咧其實咧就而家個份量咧就大約好似佢原本咧40g 粉嘅份量咁上下。咁其實咧佢個內容咧就係結結地啦。咁我俾大家去睇一睇。咁係比較結啲嘅，我咁同埋咧我撩起嚟咧。你會見到咧，佢微弱地見到咧，佢有啲
比較多有啲大粒嘅泡喺裏面。咁我為咗要做一個比較咧，我亦都咧落40g 嘅粉落去，咁我又亦都預備咗咧40ml 嘅水。咁我就睇下兩樽咧個 starter 咧，佢用幾耐時間咧可以 double 到嗰個份量啊！其實咧，大家嗰個嘅頂部嗰個高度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我依個左手邊嘅 starter 咧，可能係講緊5-6個鐘咧，佢就已經咧可以咧 double in size。我而家咧就純粹俾大家咧 side by side 咁樣可以有個比較。好啦，而家咧已經過咗2個鐘頭啦。咁大家咧會見到咧，其實咧而家我左手邊咧呢一個原本 active 嘅 sourdough starter 咧，佢咧已經咧有少少嘅升幅啦。咁你見到咧，佢已經咧高過咗條橡筋。咁至於咧，我而家新嘅呢一個嘅starter 咧，佢其實咧都未有乜嘢嘅反應。咁佢仍然咧都停留喺原本個高度咯。好啦，時間咧又過咗咧2個鐘頭啦。咁而家咧，其實咧你睇翻咧，我呢一個新整嘅 sourdough starter 咧，其實佢係冇乜變過嘅，佢係冇上升到嘅。但係咧，如果咧我睇翻咧，我呢一個原有嘅 sourdough starter 咧，就非常之犀利啦。你見到咧，佢咧已經咧差唔多咧升咗1倍咁多。只不過咧，單係4個鐘頭嘅時間咧，咁佢已經係可以升咗咁多。咁所以咧就代表咧佢裡面咧嗰啲嘅yeast 咧，其實係非常之 active 啊。咁你見到佢有好多嘅泡泡喺裡面嘅。咁我而家嘗試咧揾個叉咧嚟去撩一撩咧，俾大家去睇一睇。咁你見到咧佢嗰啲嘅 bubbles 啊，同埋啲波波咧，喺個表面咧都幾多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佢咧係一路拉出嚟嗰陣時候咧，佢係好黏嘅。你見唔見到啊？佢雖然係糊狀，但係咧我一路拉嘅時候咧，佢比較黏，同埋咧裡面咧其實你見到咧佢嗰個結構咧，即係個 structure 咧，其實咧你會睇到咧，佢離開我個叉咧係慢慢流落去嘅。咁至於咧呢一個咧，其實咧我哋都仲要觀察下。咁我又即管裝一裝裡面係點樣先。咁其實咧佢都係有啲泡泡嘅，不過呢啲泡泡咧就冇咁大粒，同埋咧冇咁多。就同正話我嗰個 active 嘅 starter 咧就唔同啦。咁我哋咧就繼續留意呢一樽嗰個嘅發展啦。好，我哋咧今日咧就遲咗少少拍攝。咁就過咗咧距離上次咧落呢個麵粉咧已經係過咗1日04個鐘頭噶啦。咁大家見到咧而家咧其實咧佢咧個高度咧唔係好高啊，佢有少少脹到嘅，但係佢其實咧係已經咧裡面咧有發酵到噶啦。咁如果我哋打開嚟睇咧，佢個內籠咧其實咧都唔錯啊，即係有幾多嘅唔同嘅泡泡喺裡面。咁佢係有發脹到嘅，不過咧就嗰個幅度咧仲未係可以去到幾個鐘頭就已經咧 double in size。咁所以咧今日咧我而家咧就想做嘅嘢咧就係將佢裡面嗰啲嘅內涵咧，我就會筆翻咧大約80g 出嚟。而家咧總數裡面咧大約應該係有160g嘅材料喺裡面。咁我即係話筆翻一半出嚟啦。咁我而家有個電子磅，就會筆翻咧呢個嘅80g 落去。咁而家咧其實咧我就預備咗咧呢個嘅40g 嘅麵粉，我就會落埋啲40ml 嘅水。跟住咧，我哋就繼續觀察啦。至於咧，我拎咗出嚟我啲剩低呢啲咁嘅 starter 咧，我就可以攞嚟可能撈啲雞蛋啦，攞啲糖咧，變咗做個 pancake，咁就唔會嘥咗呢一啲嘅麵粉同埋水咯。
好啦，我哋進入去第19日咯。跟住咧，我哋而家睇翻呢個starter 咧，其實咧，琴日我有見過佢升幅係高啲㗎，但係咧佢又跌翻落嚟。咁我就覺得咧，我過咗去最 peak 嗰個時間啦。咁但係我相信咧，應該好快咧就會成為一個 active 嘅 starter 㗎啦。咁我哋咧而家咧都係打開個蓋睇下先。咁你見到咧，佢而家我覺得係低單咗啊，跌翻落嚟啊。咁所以咧，佢啲泡泡咧雖然多，但係細細粒、細細粒咁樣樣。咁我無論如何都好，我哋繼續啦，努力。咁而家咧又係冚埋個蓋，咁佢個高度同原本嗰個橡筋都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就繼續去觀察，睇下佢可唔可以增長得快啲啦。好，我哋咧過咗7個鐘頭啊，咁我見到個 starter 嘅進度咧係幾好嘅。咁雖然係未去到1倍咁多，但係咧其實咧你見到咧佢都上升咗好多啦。咁喺我嘅經驗裏面咧，其實咧就呢一個嘅活躍程度咧已經係可以攞嚟咧做沙刀㗎啦。佢裡面咧係好多泡嘅，而啲泡咧都係比較大粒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佢個狀態係大約係咁樣樣啦。佢已經能夠喺8個鐘頭裡面上升到咁多咧，我覺得咧就已經叫做係 ready 㗎啦。